好啦，咁今日咧係想講關於產前檢查嘅，係啦。咁既然我分開錄咁多次俾唔同嘅病人，我諗下，我不如整個 YouTube 出嚟就算啦，係咪？咁方便好多。嗱，呢一份表格咧就係屬於中大醫院嘅譚教授嘅 ，OK。好啦，第一樣嘢恭喜閣下有咗 BB 先啦。咁我哋都好戥你開心啦。咁希望以下咧呢短短幾分鐘嘅內容咧係對你有用嘅。好啦，如果 within 5週嘅孕期或者12週之內啦，其實咧係需要 check 產前血嘅。點解產前血係咁緊要咧？因為咧你要知道自己有冇貧血啦，又或者係血糖本身有冇問題啊，嗰啲血型又點樣啊咁因為即係生產呢個過程，咁有好多嘢要知道噶嘛，係啦，咁血型所以都要知道嘅。咁另外咧，會唔會係有啲咩病啊？又或者係身體有冇啲抗體啊咁樣嘅？咁咧，大家係睇到我張紙裏邊寫咗咧，其實人安咧，另外就可以 check 埋有冇水痘嘅抗體嘅，係啦，咁就更加全面啲。但係其實咧，如果大家咧已經排咗隊啦。咁喺公立醫院或者母嬰健康院 check 咧都得嘅，咁呢個就係唔使錢嘅咁咧嗱，記得就算你想喺私家醫院嗰度生 BB 咁我會建議大家咧都要翻去公立醫院或者母嬰健康院嗰度咧做一做。至少即係可能幾次檢查啦，咁就起碼咧喺嗰度留咗個名先，係啦，留咗個名先。因為咧 touch wood 咧，如果早產咧，其實有好多私家醫院或者醫生咧係唔會接收呢啲產婦嘅。咁所以咧，大家係需要去到即係如果不幸早產，咁其實就係要去公立醫院度生㗎嘛。咁如果你冇留位咧，咁就變咗好似雙飛咁樣咧，就好危險啦。所以記得大家係需要去母嬰健康院同公立醫院嗰度留咗位先。咁但係當然你話你即係識個醫生定係點樣，我都唔知啦。因為好多時咧其實咧係睇下嗰個兒科嘅醫生肯唔肯收一啲早產嘅嬰兒啊。咁所以咧，其實你就算識產科嘅醫生，佢都答唔實你兒科嗰邊肯唔肯收呢個嬰兒，因為當時係咩情況唔知啊。咁所以咧，點都留咗位先啦。咁呢個表咧就係剔中大醫院嘅啫冇其他私家醫院嘅。咁就係因為咧，咁係中大醫院譚教授搞噶嘛。咁所以梗係淨係剔中大醫院啦。好啦，咁第二樣嘢咧，就要照下個早孕嘅超聲波啦。好啦，呢個時間咧，如果係有高度危險性咧，咁其實咧，譬如話係乜嘢咧，即係。其實照呢個超聲波最緊要就睇下，究竟當時呢個胎兒係咪喺子宮裏邊咧，定係 touch wood 唔喺喺其他位置喎？咁係好危險嘅，係啦。咁所以咧喺 within 6週嘅時候啦，就可能咧會做一啲陰超陰道嘅超聲波咧，先會知道係咪宮內懷孕。咁但係咁樣咧，有部分嘅婦女咧好敏感 sensitive 嗰啲咧，咁如果做陰超咧，其實係有一定危險性嘅。咁所以咧，如果係好即係好有經驗啊，又或者唔即係盡量都要安全啦咁樣嘅醫生咧，咁佢可能等到7週嘅時候係啦，咁先同大家做腹部嘅超聲波嘅。OK，咁所以咧，如果係啦，我會建議如果大家想慳錢係啦，咁因為你喺公立醫院佢都唔會幫你做超聲波噶嘛，係啦，冇呢個 service 噶咁除非有啲咩事嘅啫，咁先會有呢個 service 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係約私家醫院或者係私人嘅診所咁呢個時間你又想做腹部超聲波，其實大過7週咧，你應該係約呢個時間，咁就會明確啲去知道呢一個咪子宮裏邊嘅懷孕啦，定還是去咗第二個位touch wood 咁樣。咁但係咧如果 touch wood 真係唔喺子宮裏邊咧，其實咧好多時呢啲婦女咧係會有啲唔舒服嘅。咁所以一有唔舒服，係咪就應該要即刻去公立醫院咧？係啦，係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哋自己決定啦。如果係譬如陰道比較敏感嘅婦女，係啦，咁會即係陰超可能會造成一啲危險性嘅，咁你就唔好照住，你就等7週先。但係如果話喂唔會啦，本身個人都好放鬆嘅，冇乜特別嘅，咁其實 within 6週去即係盡早去睇醫生咧，咁個人就會安心啲嘅。咁所以咧，你就可以自己決定啦。
好啦，咁如果做呢個超聲波可以睇到啲咩啊？第一係咪子宮裏邊懷孕啦？第二個胎兒大細啊，真係睇到粒嘢咁嘅啫，係啦。咁有心跳呢個就梗係未知啦得6週嘅話係咪？咁同埋係有幾多個胎兒咧？係咪孖生咧？定係3胎啊？定係4胞胎啊？咁樣都會知嘅。咁同埋咧會知多啲確實嘅預產期係幾多？咁咧呢個時間喺多數咧就喺如果喺私家醫院咧就係第一次嘅檢查啦。咁咧就會俾張紙你。係嘛？咁呢張紙咧，你就可以即係 hold 住啦，hold 住同你講而家懷孕啦咁樣，係啦。咁你咧呢張紙咧，如果喺私家醫生睇完咧，你就攞住呢張紙就可以去母嬰健康院嗰度咧，就開始排隊，咁就喺公立醫院嗰度咧就可以留位啦。咁呢個咧就係叫做懷孕證明書 ，OK？ 佢咧喺上邊就會寫咗個預產期係幾時嘅。咁呢張懷孕證明書咧，大家咧唔見都可以補領嘅，唔使驚嚇。但係有咩用啊？譬如話咧，我啲奶粉啊有減價咩參加啲咩活動啊嗰啲咧，咁呢張嘢咧就好有用啦。即係可以攞啲試奶粉啊定點樣咁樣嚇。咁但係咧我又覺得佢好似有好多資料喺裏邊，咁係咪值得即係 upload 呢樣嘢去攞啲免費試用裝咧？就大家自己決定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下一個就一定要做噶啦，唔使諗噶啦。下一個即係第一個咧，between 6週或者我頭先講嘅應該係7週嘅時候啦，咁就一定要做就係早期嘅超聲波，睇下究竟係咪子宮裏邊 OK 呢個一定要做噶啦。咁第二樣嘢係好緊要嘅，係啦，咁就係 T21啦。好啦，咁 T21咧，中大醫院都有嘅，咁敏儀安嗰隻咧就係中大醫院嘅。咁另外大家見到我嗰度仲寫住一啲第二啲牌子啦，咁樣，咁大家可以自己決定你哋想做邊一隻。咁呢個咧，你哋就可以同翻你哋個醫生傾翻我幾時去做呢個 T21啊？咁佢會幫你 book 咁樣噶啦。咁咧如果你譬如話我睇仁安嘅或者其他醫生，你都唔使專登為咗係做到中大嘅 T21咧，就返中大醫院睇都得嘅，因為你嘅醫生會幫你安排到。咁我自己啦，咁我中大人嚟噶嘛，咁我就覺得梗係敏儀安好啲啦。咁我哋好多病人都係揀敏儀安噶啦，係啦。咁如果係公立或者母嬰健康院，佢哋又係點樣安排嘅咧？咁咧就係如果係好高風險先會幫你做啦，譬如話你已經過咗某個歲數啦，係咪？即係如果你得20幾歲，基本上應該唔會同你做嘅，可能好姐。咁但係唔係喎，35歲之後喎，咁樣高齡產婦喎，係咪啊？好高齡孕婦咧，應該話係啦。咁個風險真係好高喎，咁就係會得到呢個機會，就係免費可以做到嘅，應該係免費嘅，係啦。好啦，咁touch wood 啦，咁如果 touch wood 做到 T21有啲咩事，係啦 touch wood 啦，咁咧呢個咧就據聞係啦，據聞咁咧就會做下邊寫住11到13週6日嘅一個 test 啦，度頸皮嗰啲，咁呢度我都唔想講噶啦，咁總之咧呢個度度都有得做啦，咁樣嚇。咁如果係做絨毛球嘅抽取術就係11到14週做啦，羊膜穿刺術咧就係16到18週做。咁呢個大家當忘記咗佢啦嚇。咁祝大家好運嘅。好啦，跟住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好啦，呢一個咧 test 咧就好特別，仁安都冇嚇，好多地方都冇，但係中大醫院有。點解啊？因為咧如果我個 source 冇錯啦，咁呢隻嘢係中大醫院噶嘛，係啦。咁另外咧，如果喺公立咧，就係得威爾斯同東區尤德有嘅啫嚇。呢份嘢嘅 source 係可能2-3年前咁樣嘅，係啦。咁咧就叫妊娠毒血症嘅篩查PET screening。係啦，咁呢個要喺11到13週6日做嘅。如果你過咗呢個時間，基本上係做唔到噶啦。咁妊娠毒血症係咩嚟㗎？咁就係一種咧非常高風險同埋係有機會 touch wood 有生命危險嘅一種問題嚟嘅，明唔明啊？即係話咧，中醫嚟講就叫子癇，係啦，係。子癇咧喺我哋古代咧就係孕婦喺分娩嘅時候啦，或者分娩嘅前後咧就癲癇，跟住全身抽搐咁樣，即係好嚴重啦。OK， 係啦。咁而家科學昌明，
咁呢隻妊娠毒血症咧就可以喺一個咁細嘅週數，即係唔使等到遲都高血壓啊，已經有頭痛啊、眼矇啊、閃光啊、嘔啊、水腫啊、周身唔舒服啊，先知道冇啦。今次咧好大機會咧，因為有即係個懷孕期間嘅血壓太高啊，或者點啊嗰啲蛋白尿嗰啲問題啦，跟住就死啦，去到最後嗰2個禮拜先知，又唔係啊，即係去到之後好後期嘅時候子癇啊咁樣。跟住喺度驚啊，或者係好高風險、好危險咁樣。咁而家咧有呢個抽血，早期就 screen 到咧，咁其實係好好嘅，係啦。咁所以我都絕對建議大家要做。咁但係你做得啦，就一係咧就係高風險啦，係咪？一係咧就喺就算你喺嗰2間母嬰健康院，你都要了解下。譬如你得25歲或者28歲，人哋會唔會幫你做㗎？定係一定要過35歲或者老啲先有機會做咧？咁你要去了解下而家香港嘅狀況係點樣。如果都唔知冇問到嘅，咁我會建議你去中大醫院做到睇啦。當時book 定先，咁啊同佢講明係做呢一個咧毒血症嘅篩查，咁就唔使驚咯，係咪？因為咧喺香港大約有2% 嘅懷孕婦女咧係有機會係出現呢一種問題嘅，係啦，咁係早期咧，佢哋咧就會食住啲藥去撳住咧，就會安全啲咁樣，係啦。係咩藥咧？多數咧就係喺懷孕16週之前咧，可能咧就要食阿士匹靈啦，咁樣咁作為一個中醫講一啲西醫嘢咧，真係有必要嘅，係啊，因為呢一個係有生命危險嘅病嚟嘅。咁喺古代有好多人就係咁就過咗身，咁所以咧絕對係建議大家咧要做嘅。咁高危人係咩啊？其實高齡產婦就係啦，即係過咗40歲嘅，佢哋話特別係第一次懷孕嘅女性啦，本身肥嘅或者係雙胞即係多胞胎嘅，係啦。咁如果係以前懷孕過咧，就可能曾經有妊娠毒血症嘅歷史啦，咁樣又或者係媽媽啊，或者佢啲姊妹咧都有妊娠毒血症嘅歷史咁樣嘅。咁如果仲有咩人有咧？有啲慢性病，可能本身有高血壓、糖尿啊、腎病啊，或者免疫系統病，例如紅斑狼瘡嗰啲咧咁就有機會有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自己決定嗱，記得講多次。重要嘅事要講2次，係得11到13週期間可以進行。如果你 miss 咗呢個 window 喺度考慮，咁就 miss 咗噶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要去中大醫院做。好啦，跟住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咁咧，大家知道有一個叫結構啊嘛，照結構。哎呀，個 BB 好得意啊，見佢立體個樣啊。哎呀，佢隻手仔遮住咗自己塊面啦。咁呢個就係照結構啦。咁基本上咧，多數咧就喺19到22週可以做，或者問翻你嘅醫生啦。咁咧20到22週咁樣嘅，即係嗰啲時間。咁點解寫20到22啊？咁即係再大1週睇得清楚啲啊嘛，係啦。咁但係咧，基本上都係要睇下你約唔約到嘅。咁你可以返中大醫院做啊，或者去仁安做啊，或者係你自己本身會幫你接生嗰個私家醫生佢都有做，咁你就去做啦。咁暫時嚟講咧，我就呢度冇寫啦，我都冇聽過喺公立醫院有得做照結構咁樣嘅，所以呢個咧你一知道有咗咧，你可能就要 book 定先噶啦，係啦。同埋咧，你喺公立醫院咧係冇得成日都咁樣喺度照超聲波噶嘛，即係知道 BB 點樣嘅情況啊，心跳幾多啊，佢而家幾大啊，度下 size 啊，呢啲冇噶嘛。咁所以呢啲咧，可能一開始有咗嘅時候，即係我頭先講7週你會開始睇醫生啊，或者早少少開始睇醫生啊。咁之後咧，個醫生就會同你咧不斷約翻個時間啦。咁你就翻去睇下 BB 近排點樣啊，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咧去到28週左右啦，即係24到28週啦，可能大家咧就要飲糖水啦，好痛苦嘅飲糖水啦，或者有啲人覺得好舒服嘅。咁樣啦，就睇下有冇妊娠糖尿呢個問題啦，又或者喺嗰個時間咧，可能睇下咧個鐵蛋白有冇問題啊，即係咧你嘅鐵質夠唔夠啊？因為個鐵質咧係跟住個紅血球去送嗰啲氧氣俾個胎兒或者媽媽噶嘛。咁如果個鐵質有問題嘅時候，咁個胎兒咪唔夠氧氣咯。咁唔夠氧氣，咁佢點長大咧？係咪？咁所以咧係要知道嘅。
好啦，跟住咧，最後尾一個啦，呢度咧就寫咗下24到36週咧，就係打8日級8號破傷風疫苗嗰啲啦，係打喺媽媽度去俾個 BB 嘅。咁呢個大家自己決定嚇，政府有提供嘅呢個免費嘅，大家自己決定自己打唔打啦。下一個啦，就係乙型鏈球菌嘅篩查，咁呢個咧就係35到37週6嘅，咁唔使驚嚇，一張試紙掂一掂你嘅啫，咁樣就搞掂㗎啦。咁你自己可以決定去政府做定係出邊做，咁政府都係有免費提供㗎，係啦。咁其實飲糖水嗰度咧，我咁耐以嚟見到咧，政府係好 generous 嘅，係會不斷提供免費飲糖水啊，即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係有提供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喺母嬰健康院嗰度咧去了解下，就唔使自己出去俾錢去做㗎。好啦，另外咧就有32到36週就有一個陰道分泌種菌嘅檢查啦，同埋34到36週耐藥性金黃葡萄球菌嘅篩查咁樣嘅，係啦。咁呢度呢3隻菌最後咧就係睇下啊，你生個 BB 出嚟啊，咁佢經過你個陰道噶嘛，咁咪咁多菌，咁佢點算啦？咁樣，所以咧就會篩查咗先。係咪？咁如果有需要，又係要食一啲西藥咧，去到保護翻個，即係去到令到媽媽冇呢啲菌啦，咁啊保護翻個胎兒。好啦，咁如果大家咧就想喺私家醫生或者喺私家醫院嗰度做一個產前嘅定期嘅超聲波檢查，咁大約其實嗰個 frequency 係要點樣咧？如果喺28週之前咧，其實1個月做一次嘅，下邊寫咗噶啦。咁如果係28到36週咧，其實就2個禮拜咧要做一次嘅。如果係36週之後就1個禮拜一次。OK， 咁你話睇到啲咩㗎？係咪好緊要㗎？咁咧其實咧有時候會睇到 BB 嘅心跳係咪正常啦，又或者 BB 佢係咪佢 keep 住生長喎，佢嘅大細係咪正常㗎？咁樣咁大家咧對孕婦嚟講咧就會安心啲同埋放心啲啦。好啦。睇下有冇啲咩要講先。好啦，咁以下咧，亦都係教授俾我嘅，就關於咧呢個孕婦或者計劃懷孕嘅婦女同幼童咧食魚嘅建議啦。咁我都會俾埋大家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先。咁啊，盡量食呢啲魚啦，係咪？咁咧記得啦，作為咧孕婦同埋咧你如果要餵奶嘅，即係哺乳嘅婦女啦，係咪？咁你咧記得要攝取一啲碘質，係啦，iodine碘，係啦。咁咧其實咧就係去買一啲含碘嘅鹽咁樣就得噶啦。又或者當然係食海產都得啦，係咪？咁但係含碘嘅鹽咧就會直接啲嘅。咁仲有冇咩要講咧？係啦，定期量血壓啦，記得自己買部血壓計喺屋企，特別係年紀大啲嘅媽媽準媽媽啦，咁記得係要買血壓計嘅。OK。咁然後係啦，你哋咧每一次去西醫嗰度咧，係照超聲波嘅時候咧，其實咧嗰度啲護士都會幫你哋安排埋咧去驗尿嘅，係啦，就睇下有冇糖尿啊或者其他問題嘅，所以嗰個常規尿液檢查咧係不斷會提供嘅，大家就唔使擔心嘅。咁咧基本上。係啦，買血壓計啦，咁所以咧懷孕之前咧就學咗點樣綁血壓計先。我見到Conu Nursing 咧係有個 video 有教嘅，大家可以喺 YouTube 度揾一揾。咁咧基本上咧應該係咁多噶啦。咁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可以聯絡我啦，又或者聯絡翻你嘅家庭醫生，或者係你本身想用嘅接生你 BB 嗰個醫生，係啦。咁祝大家咧懷孕好順利、好平安、好幸福、好開心咁樣順順利利生個 BB 出嚟，跟住就可以見到你個 BB 啦。拜拜。